Hello，歡迎翻到嚟心急人上，我係 Seth，我係 Ruby，我哋今日破天荒第一次喺同一個空間度錄 podcast 啊！但係我哋好嬲，因為我哋冇試過係一個 physical 嘅空間啦，所以我哋啲 set up 要唔一樣啦。跟住我哋頭先明明錄咗一個非常 good vibe 嘅 podcast 啊，然後因為一啲 technical 嘅問題咧，全部去 cut 走晒頭頭尾尾，跟住我哋要重新錄過咯。我到而家都仲係嬲緊。係，跟住我頭先就好似對住我做 therapy 嗰啲接受唔到自己犯咗錯誤嘅小朋友咁樣，係咁嘗試去 regulate 佢嘅情緒，但係 OK 嘅，所有人都會犯錯噶嘛。就好似我哋今日嘅 topic 出軌，出軌是不是錯？點解我哋今日會想講呢個 topic 咧？就係其實好開心啊！仲要想多謝翻咧，其實真係有聽眾咧會同我哋投稿嘅。我哋今日心急人上嘅 H 小姐，因為我唔記得咗問佢可唔可以出佢嘅名，所以我就唯有咁樣好失途咁樣叫佢啦。係啦，咁就係 H 小姐就成為咗第一個投稿俾我哋嘅聽眾啦。咁佢就想我哋講下點樣定義出軌嘅，個 context 係乜嘢咧？就係H 小姐咧就識咗兩個出軌嘅朋友，佢哋一個咧就有肉體上面嘅出軌，即係乜都做齊嗰種；而另外一個咧就係精神上出軌，即係手仔都冇拖啦，但係會有飲酒、傾偈、直落、散步、睇日出咁樣。但係咧雖然乜都冇做，但係就擺明中意咗第二個。咁啊 H 小姐就話啦，追行肉體出軌我都明，但係唔係好 get 柏拉圖式出軌嗰個究竟諗緊咩？定係冇任何身體接觸就唔算出軌呢？既然都擺到明中意咗第二個，點解仲咁殘忍，扮冇嘢咁樣留喺現任身邊？但係其實分手更加殘忍。咁佢仲補充咗幾句嘅，佢就話睇 Threads 成日都話心動係本能，忠誠係選擇。如果有朝一日我 partner 係為咗忠誠先同我一齊，我會好崩潰，得唔到佢個心嘅話，咁我仲要呢個人嚟做咩呢？所以就想聽下我哋兩個嘅睇法。咁我哋可以先由點定義出軌呢一個 topic 度傾起。咁佢就有嗰兩個 situation 啦，一個就係肉體出軌，咩都做齊 versus 精神出軌啦。咁就咩都冇做，但係好明顯有一個優質嘅精神交流啦，飲酒啦，傾偈，睇日落日出，散步，同埋沉咗船。咁問題嚟啦，冇任何身體接觸算唔算出軌咧？你覺得？算咯，即係我覺得只要你個人係中意咗第二個，或者可能你會想同第二個發生一個親密嘅關係，而你係本身已經係一個 committed 嘅 relationship， 係啦，即係已經你同你有一個確認咗對方關係嘅伴侶，但係你喺同一個人一齊嘅時候，對第二個都想再發展一啲浪漫嘅關係，我覺得已經算係出軌咯。我認同嘅，同埋咧，我哋睇好多美劇嗰啲咧，佢哋反而好多時候咧，一對結咗婚嘅夫妻咁樣啦，跟住之後就有其中一個人係同一個人關係好親密咧，跟住咧通常就會問 like do you have feelings for her or is it just physical？ 跟住通常咧佢哋係會期待 it's just physical 咯，即係如果係肉體佢哋反而可以接受到，但係精神出軌佢哋就接受唔到。我覺得我都係可以比較，即係我唔完全接受唔到人出軌啦。但係如果你叫我揀肉體同埋精神，我真係會寧願我嘅另一半係肉體上出軌咯。我覺得我會冇咁傷心咯。因為身體只係一個軀殼，係咪啊？即係佢係只係你嘅精神嘅載體，但係佢精神上就係一個更加心靈嘅一個交流同埋契合。我覺得肉體嘅出軌，我會理解係純粹係一個點講咧，一個生理需要，即係好似你急尿要去廁所咁樣，或者你肚餓要去食嘢。但係精神上係真係你要付出更多嘢，俾啲嘢人哋。係啦，即係好似精神上係，即係你真係中意咗第二個咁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吓，性同埋愛係可以分開嘅。咁如果佢係只有性冇愛嘅話咧，我覺得我會比較容易接受過有愛但係冇性咯。同埋我諗好多 context 就係、可能你飲醉酒 one thing led to another， 跟住就 have 咗 sex， 即係咁樣嘅 context 就好似真係一次嘅意外，一次嘅唔小心，令人更加容易接受過你特登去 make 一個 effort 約你出去散步，同你傾偈傾到哇都唔知時間過，跟住同你睇到日出，呢一個嘢好似係更加多選擇性嘅嘢喺度，whereas 一個可能咁啱發生嘅 one night stand， 當然佢有啲人會覺得無法原諒啦，但係佢比較多一啲叫咩咧環境因素或者 coincidental 嘅嘢可以 lead to 呢件事。唔係噶，我覺得酒醉都係三分醒嘅，即係我覺得飲醉酒都唔係一個
當然，我唔係話佢可以叫做令呢件事變成冇啦，但係可能會覺得更加容易去理解咯，同埋即係飲完酒之後，好似個人係點講？你嘅高等 executional 嘅 function 好似係被摧毀，所以你得翻七情六慾咁樣，啲性慾咁樣。所以就係個生理需求就 override 咗個理智。係，我覺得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覺得肉體出軌比較上可以算係接受到咯。咁跟住 H 小姐就話佢唔係好 get 柏拉圖式出軌嗰個究竟諗緊咩啦，但係我就中意咗第二個咯，即係或者享受嗰種精神上或者嗰種浪漫嘅交流，我覺得唔係柏拉圖式喎，即係純粹係純精神上嘅交流咯。我哋需唔需要解釋下柏拉圖式係咩？如果有一啲聽眾其實唔係好知咩柏拉圖式啊？好啊，你想唔想講下？OK，我哋補充下咧，柏拉圖式嘅愛情係亦都可以叫做 pure romantic love 啦，即係純浪漫愛情啦。咁咧佢就係一個西方哲學家柏拉圖命名嘅，咁就係純粹係抑壓性慾嘅精神戀愛，比較追求心靈嘅溝通咯。所以就係頭先想講就係性同埋愛可以分開嘅概念，就係精神上出軌，即係嗰種柏拉圖式嘅出軌就係冇性 involved，純粹係嗰種浪漫情感上面嘅交流咯。咁講下佢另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心動係本能，忠誠係選擇。如果我嘅 partner 為咗忠誠先同我一齊，我會好崩潰。得唔到佢嘅心嘅話，我要佢嘅人嚟做咩？Sorry，我突然間有啲嘢想補充。你知唔知有啲國家出軌係犯法㗎？係咪又係啲伊斯蘭國家？唔係啊，都幾近我哋，即係幾近香港㗎。中國係咪要浸豬籠？我想講台灣啊！竟然係啊，台灣咧，你知唔知有通奸罪㗎？我好似有聽過，佢仲流傳緊啊！係啦，咁通奸罪咧，其實係乜嘢咧？喺佢哋係一個民法同埋刑法，即係刑事罪行。我嘅理解係，我唔係好知佢哋嘅法律制度係點啦。咁但係咧，目前咧，台灣對於通奸認定嘅條件咧，就係只要另外一個係有配偶嘅人啦。咁所以係即係你 officially 你 legally 法律上係有配偶，即係你結咗婚。咁而同他人發生自願合意嘅性器官接觸行為咧，就係叫做通姦啦，咁就可以處以1年以下嘅有期徒刑。咁我想問，一個女人攬一個男人，然後佢個胸部掂到佢個男人嘅胸部，咁樣算唔算一個性器官嘅接觸咧？唔知，可能我哋需要一啲台灣讀法律嘅人去問一下。但係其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結咗婚先會有呢條被呢條通姦罪去所規管咯。但係如果你係純粹係拍拖咁樣，其實都係你都可以 cheat 嘅。OK，呢個 conclusion 真係多謝你。即係想講下，其實都有一啲 official 嘅 definition 喺外面嘅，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雖然性同埋愛係可以分開，但係我覺得兩者都叫做出軌咯，即係冇話邊一個係犀利多啲，或者邊一個係，或者邊一個唔係咁樣。我覺得兩個都係。我諗呢個我哋都認同嘅。係啦，咁 H 小姐有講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心動係本能，但係忠誠咧就係選擇。你覺得點睇？但係我覺得呢兩者有少少唔係一個非必要嘅矛盾咯，即係我認同心動係本能，忠誠係選擇，因為我覺得你同咗一個人有 committed 嘅 relationship 唔代表你 identify 唔到一個人係 hot 或者一個人係有魅力，一個人係 charming，我覺得你都係會心底裏都係會可以留意到呢一啲 qualities， 但係呢個叫唔叫心動咧？定係純粹係欣賞咧？咁但係你去到我要唔要 act on 呢一個欣賞？我要唔要去做埋一啲嘢？即係可能我明知我覺得呢個人係幾有魅力嘅，我要唔要去同佢去 one on one 飲咖啡？我應唔應該去做呢一樣嘢，去更加令到呢個 feeling 可以 develop？ 所以我幾認同心動係一個本能，但係忠誠確實係一個選擇咯。但係佢唔一定代表我純為咗忠誠先同你一齊。It's more like 我明知我係 in a committed relationship， 然後我係即係個前提係我係中意你嘅，即係我中意我哋呢個 partner 嘅，我願意唔去 cultivate 呢一啲其他嘅 feelings 咯。我覺得係 more 係咁咯。係啊，我覺得我認同呢個句子啦，但係我唔覺得一個人係
為咗忠誠先同你一齊，即係佢唔係個畫上咗等號咯。我反而覺得係對方尊重你先會作出呢一個選擇咯，因為佢尊重我哋而家係喺一個大家確認咗關係嘅 committed relationship。我尊重你，我尊重呢一段關係，我先唔去 act on 呢一個欣賞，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嗰啲少少心動，或者你覺得都會有欣賞嘅人，但係你會唔會去作出行動去追求佢，或者可能去發展一個更深厚嘅關係，咁就係佢嘅選擇咯。而去做出呢個選擇係因為佢尊重你咯，唔係因為我對你嘅感覺就淨係得翻忠誠。我自己可能覺得唔一定係因為尊重，即係講下星座啦。即係我嘅月亮星座係天秤啦。咁我覺得我諗嘢係真係好天秤嘅，即係天秤嘅特質就係佢會比較係用一個 relativism 去考慮啦，同埋佢會好中意去衡量。咁譬如喺呢一個 context 入面，你要衡量嘅嘢就係呢一個心動或者呢一個欣賞，究竟值唔值得你去 pursue，或者值唔值得你去有下一步嘅行動，而係會導致你 risk 咗你而家嘅關係，你而家嘅伴侶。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你要衡量嘅嘢咯，即係亦都有可能係你遇到呢一個人咁啱，其實你已經 realize 你喺而家呢個關係係唔開心嘅，咁你願意去作出呢個取捨，咁呢一個就係你嘅衡量咯。咁或者相對地，如果你係喺呢個關係入面，其實係好開心嘅，你覺得佢係你啱嘅人，你想繼續行落去嘅人，咁呢一個時候你就要作出呢個選擇，就係為愛咯。因為其實你同佢係開心，你係為開心咯，你為長久嘅幸福去選擇。所以我覺得尊重有一種好似真係純為忠誠，或者純係一個缺乏愛嘅情況底下去作出呢個選擇，但係其實唔係咯，即係你係為咗同呢個人可以成功繼續行落去而作出嘅一個選擇，一個取捨。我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尊重另一半，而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咁講，你衡量過覺得，唉，好似其實我哋有好多拗撬，都好似唔係好適合我要去繼續去付出，或者繼續去俾 effort 去忠誠落去嘅話，咁我覺得你就要同咗對方分咗手先去。當然係啦，即係你要去同咗對方結束咗呢一段一對一嘅關係啦，你先去認識其他人咯。我覺得咁樣係尊重自己都尊重人咯。係啦，但係假設譬如好似我覺得呢個人好 hot， 好有魅力，然後我有初始嘅心動啦，然後我想去 pursue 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原來我諗下，我覺得其實我同我 partner 未必會達到我最開心嘅 state。咁你嘅選擇嗰個位就係我決定咗要選擇呢一個另一個 relationship。所以係咯，即係 once again，我覺得呢句嘢係make sense 嘅，即係佢係本能，佢亦都係一個選擇。但我想分享咧，你咪係一個巨蟹座嘅太陽星座係巨蟹座啦，咁巨蟹座都係一個水系星座。我又想有時賴一賴星座，你覺唔覺得水系星座咧，即係 water sign 係咪真係特別 emotional，或者可能特別好容易係俾情感所操控咁樣去做出咗一啲決定咧？即係譬如可能頭先我哋講忠誠係選擇，但係其實你嗰個選擇喺你嘅抽思考入邊，其實你都係會俾感情或者嗰一刻嗰個感覺所主導咗咧。我又想普及下咧，其實你係比較主導係你嘅月亮咯，對於情感嘅主導係比較月亮嘅。咁所以我覺得我衡量 relationship 呢啲我都係非常會好 rational 咁樣去諗。OK， 佢雖然帶到我10% 嘅痛苦，但係佢帶俾我嘅90% 嘅快樂係值得去繼續嘅。但係咧，我覺得咧巨蟹有一個好 typical 嘅問題咧，就係好念舊咯。呢一個係點解你要倒抽一口氣？即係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咧，會好念舊。即係我就係嗰啲特別係一開始就會係嗰種覺得我嘅 ex 就係最美好嗰啲人嚟嘅。希望你嘅 ex 唔好聽緊你嘅 podcast。唔緊要啦，佢哋應該冇咁 supportive。即係點解我想帶出呢樣嘢咧？就係想做我係咪？完全唔係。係因為咧，我身邊有一個 friend 啦，咁佢都係一個巨蟹座嚟嘅。但係而家喺度諗下咧，其實可能佢就係你講嗰種有念舊嘅問題啊。總之其實個故事就係點咧，就係佢本身有一個好穩定嘅伴侶嘅。嗰陣時拍咗拖5年啦，咁佢哋都即係有大家見過大家嘅屋企人啊，咁樣都覺得係一個算係比較 stable 嘅關係嘅。咁跟住咧，好搞笑喎！咁因為我有一次就幫佢做咗一個塔羅啦，即係 fun facts，我係會幫人
我係會幫人做塔羅嘅，我就幫佢做咗一個塔羅，咁就係講呢一個感情運勢咁樣啦。咁我就抽到隻牌咧，就係講佢會及時行樂。跟住我話做咩啊？你好想出軌咩？佢就喺度話嚇 shit，梗係唔會啦，我好專一。跟住3個月之後，跟住佢就喺 app 咧就識咗另外一個女仔啦。咁我唔知道佢哋有冇肉體上嘅出軌啦，但係佢哋肯定係有精神上嘅出軌嘅。咁然後呢個故事嘅高潮位咧就係個 friend 同咗係佢喺 app 識個女仔嗰度去睇演唱會啦。咁跟住然後喺演唱會嘅時候撞正佢嘅原本嗰個女朋友咯。咩叫原本？即係仲一齊緊噶嘛？係啊，仲一齊緊噶。點解唔知佢女朋友要去呢個 concert 嘅？就係唔知點解啦。總之佢哋就喺紅館嗰度面對面，即係紅館其實都幾大嘅，即係佢可以容納到1萬個人啦，都撞到咯。所以我覺得真係天注定。咁點算啊？咁嗰個女仔咪同佢分手咯。咁而家嗰個男仔仲同呢個新嘅一齊嘅？冇啦，冇同新嗰個一齊啦。係咁，但係跟住咧，咁佢就同咗原本嗰個分手啦，然後同咗喺 app 識嗰個女仔一齊啦。咁跟住咧，然之後佢就會 keep 住佢都係一個巨蟹座嚟嘅。佢就喺度 keep 住喺度講話，哎呀，我真係好掛住佢本身嗰個女朋友喎，咁樣。跟住我就話吓，咁點解你掛住你嗰陣時又要咁做？跟住佢又解釋唔到，所以我就覺得係犯賤嘅星座。係，所以我覺得有時都可以賴一賴星座。我就覺得佢就係嗰一刻可能就係俾嗰種感性啊，或者可能嗰一刻嗰個念嗰一刻嗰個物理上嗰個心動去 override 咗佢個理智，所以佢作出唔到一個理智嘅選擇咯。即係我哋係人都知忠誠係一個選擇，但係我哋係咪每時每刻都好似頭先咁講飲醉酒？我哋仲係咪可以好 logical、好理智咁樣作出呢一個忠誠嘅選擇咧？其實又唔係嘅。不過咧，我有聽過好多人講巨蟹男都係一啲賤人嚟嘅，所以如果你哋有啲咩故想同我哋分享，都可以分享下嘅。不過巨蟹女就唔好講啦。我係一個好固執嘅太陽處女座，同埋月亮金牛座。係倔強，係好硬頸嘅一個星座。好啦 ，anyway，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對第二個問題嘅答案。咁跟住就 move on啦，就講最尾 H 小姐最尾一個問題啦，就係話，既然都擺到明中意咗第二個啦，點解仲咁殘忍扮冇嘢留喺現任身邊？定係其實分手更加殘忍？我覺得其實你頭先分享嗰個估咧，都同呢題有一啲啟發。你覺得咧？係咪覺得其實應該要直接分手咧？唔係啊，即係我覺得又係一個唔係非黑即白嘅一個 situation 啦。即係佢雖然擺到明中意第二個，但係唔一定代表佢對現任係冇咗感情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可能好多出軌嘅人有嘅 struggle。我可唔可以 clarify 我冇出過軌啊？點解我突然間講下驚人哋有誤會？我係冇出過軌嘅，戴晒頭盔咁樣。係啦，但係我覺得因為感情呢樣嘢係 fluid 咯，即係可能佢對其他人有感情嘅時候，或者嗰個人俾到一啲可能佢現在呢個感情俾唔到佢嘅一啲嘢。假設你同你嘅 partner 其實係好 stable 嘅，但係大部分嘢都好好，但係咧即係可能爭緊啲激情，或者好似你頭先講，一齊咗5年啦，開始平淡啦。咁 instead of 去 work inwardly 喺呢個 relationship 入面諗方法點樣製造一啲刺激感、新鮮感，咁當然係識一個新人最容易㗎啦。即係新人通常又未有 conflict 又未有摩擦，咁就係激情與新鮮嘅一個狀態。咁但係當然佢可能係覺得佢嘅 partner 係一個好好 quality 嘅人，佢哋亦都做咗好多磨合啦，其實係好適合唔知結婚咁樣，但係佢就係要喺外邊去 seek 一啲佢而家呢個 relationship 冇嘅嘢，咁所以佢咪要咁殘忍扮冇嘢留喺現任身邊咯。咁你而家係咪真係 defend 緊啲出軌嘅人啊？我唔係 defend 緊啊，我 more 係可能喺佢個 perspective 去講點解會有呢一個擺到明中意第二個，但係都仲會留喺現任身邊，因為佢未必係覺得現任係咩都冇咯，咩都冇嘢 offer 咯，只不過係佢某一啲嘢喺其他人度可以得到咯。我係覺得分手係唔殘忍嘅喎，係應該要分手嘅喎。即係如果對方出軌嘅話，我自己快很準係啦，我自己嘅聽我嘅故事啦，或者甚至乎係自己嘅經歷，只係話俾我知出軌只有0同埋無限次咯。即係你原諒咗佢一次，即係可能你就會覺得，FF 佢會變好，可能就係以前又係睇得 Twilight 太多啦。係咯，即係其實講翻好似 Twilight 嗰個故咁，我都有講過。
我有一個就係因為我哋 long distance，跟住佢就話好寂寞，然後點樣，佢喺其他人身邊得到好多陪伴，但係其實最中意都係你，which 我喺嗰度都有講，我覺得佢係 gaslight 我啦。咁所以我覺得可能一開始嗰個 transition period 就係想兩樣都有咯，即係咩都想 keep 咯。但係我覺得唔代表咁樣係啱喎，即係覺得啱啊！即係我覺得分手先，我就係想講帶出佢嗰個位就係自私咯，即係佢唔想去 make 呢個 choice，所以佢就係唔想 work on 佢而家呢個 relationship，佢想 find an easy way out，which is 就係 seek externally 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 more 一個比較自私或者可能諗唔到一個 big picture 嘅人，即係可能佢就會現在缺乏呢一樣嘢，佢就唯有喺出面揾 instead of 諗呢一樣嘢其實可能會 break 咗我呢個 relationship for good。佢唔會去諗我點樣可以，雖然而家會痛苦啲，要 spend 多啲 effort 同埋 work 去 make 呢樣嘢好翻，但係 it's worth it。或者如果唔 worth it 嘅話，咁佢咪分手咯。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 mature 嘅決定，同埋可能就會令到佢更加覺得兩樣都唔捨得，即係兩樣都想要咯。即係我又想要本身嗰種關係，但我又想要嗰種 external 嗰種新鮮感，所以其實可能分手即係對於一個被出軌嘅人嚟講，我覺得分手係對我最大嘅尊重。但係我都 sort of 理解到點解有啲人唔去做呢件事，就係因為冇膽。係咪冇膽，或者可能覺得未 ready 去放棄本身已經 establish 咗嘅嗰段關係咯？呢個係經濟學入面嚟講一個好 fundamental 嘅，你越付出得多，你就越唔捨得去 cut off 咯。所以特別係一個越長嘅 relationship，可能咪越唔捨得 cut off 咯。咁所以咧，去翻柏拉圖式出軌嗰個究竟諗緊咩？可能其實都係差唔多咁樣嘅諗法咯。即係甚至乎可能佢會覺得啊，我冇sleep with 嗰個人，我冇同佢拖，我就可以呃自己我冇出軌啊，我只係同人一個朋友出去，所以我唔需要去 face 呢一個選擇主，即係起碼拖得就拖，我只係 enjoy 呢一個 moment 嘅 experience 咯。所以我覺得可能佢就係咁樣嘅諗法 ，instead of 諗緊我唔想 sex， 就係好簡單4個字解釋，就係及時行樂咯，即係我嗰張塔羅牌嘅啟示。就係佢哋覺得想開心咗先咯，即係佢哋唔係真係，我覺得呢啲人即係嗰啲會柏拉圖式或者精神上出軌嘅人，其實佢哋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其實佢哋可能仲係愛緊佢本身嗰個伴侶噶喎，只不過佢尋求新鮮感，所以要去精神上出軌咯。係，所以但係我自己作為一個處女座，我係接受唔到有人出軌嘅，所以我覺得分手先係正解。作為一個巨蟹，我係可以原諒人出軌嘅。點解啊？因為念舊咯，就會覺得可以理解咯。如果有個 good reason，但係可能會 end up 其實都係會造成一個不可磨滅嘅一個荊棘啊！呢個係咪一個字嚟嘅？一個 thorn，即係解決唔到嘅問題。係啦，可能 in the long term 會 create 一啲，可能會唔會有啲 insecurities 啊？即係可能佢出去你就會開始諗好多嘢啊。所以其實 overall 最終可能都係會 end up 係一個分手嘅狀態。但係我覺得當下我係可以原諒到，可能因為太唔捨得或者點樣，同埋有一個。即係好似佢出軌就會令到佢更加 desirable， 好似好多人爭住要咁。呢個係咪個 toxic 嘅 mentality？ 就覺得哇，點解咁多人爭嘅？係咪好筍盤啊？我而家呢個動作係代表我 flag 嘅 red flag，就會覺得哇，咁更加唔應該放手啦！咁多人爭，冇益第二個。好啦 ，Ruby 係冇辦法理解。但係都尊重每一個人所作出喺感情上面嘅選擇嘅，咁我都尊重你嘅。同埋咧，好想咧，雖然唔係 directly related 啦，但係咧，男人其實可以更加有一個 pure 肉體嘅關係喎。你有冇聽過呢一個 theory？係咪因為佢哋要播種啊？即係佢哋天生就係會想播多啲種？原因我就唔知，但係咧，男人同人 have sex 咧係唔會有一啲特別嘅 chemical 啦，但係咧，女人每次同人 have sex 咧都會分泌一啲係咪 maternal 啲嘅 chemical？imprint 咗，好似係 imprint 咗喺你個 DNA 咁樣，就係你同一個人譬如發生咗性行為啦，你就會對佢產生咗嗰個 attachment 咯。
我有聽過啊，但我唔係好記得佢實際嗰個科學名稱係乜嘢。所以咧，女人係更加容易 fall for 或者叫做沉船落一個人度咯。如果佢齋同佢有一個肉體嘅出軌，所以如果你嘅 partner 係同一人肉體出軌咧，我諗你要及時阻止佢，因為佢遲早會精神出軌。係，正如我想講，出軌只有零同埋無限止，但我覺得除非啊嚇有例外嘅，即係除非可能係真係有啲生理上嘅問題喺 work out 唔到嘅。咩意思咧？我舉個例子啦，即係譬如可能你同一個人已經一齊咗可能5-6年，你都愛嗰個伴侶嘅，但係你有朝一日發現咗其實原來你嘅伴侶係 asexual， 佢即係完全唔 enjoy 發生性行為，咁你哋大家討論完，即係完全係一個 hypothetical。唔係出軌啊？係啊，呢個唔係出軌啊，即係我就話一定有例外嘅，即係你哋討論完，你覺得對雙方都同意。咁呢個只係一個 open 啫，open relationship 啫。係啊，同埋就係大家同意咗。咁然後你去出面去 seek 一啲 sex partner 去滿足你嘅生理需要，我就覺得係可以接受咯。即係我覺得最緊要都係要坦白咯。咁既然我哋講開 edge case 咧，其實我都有聽過一啲就係、是，譬如其中一個佢係比較 abusive 嘅，即係 mentally 啊或者 physically abusive 啦。咁跟住之後另一個人可能就唔捨得分手，即係其實好多 abusive relationship 嘅人都係會有唔捨得分手嘅狀態啦。咁跟住佢就咁啱識咗另一個係會珍惜佢嘅人，咁佢哋後期就 kind of 有少少去無縫接軌，或者係有少少出軌咁樣去一齊咗。我覺得呢啲係完全可以理解咯，即係我自己啊吓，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即係當然最美好就係哇你好理性，你先分手再去 start a new relationship。但係一個人係一個 abusive relationship 嘅狀態下，都係一個好 vulnerable state 嘅時候，去做唔到呢一啲 decision。我反而因為我有見過呢一啲人，然後我係好 happy for them 可以因為咁樣去 trigger 到佢離開呢個 relationship。所以我覺得呢一啲 edge case 就完全可以理解。係，所以都係一個 case by case 嘅分享啦。但係我自己係唔支持出軌嘅。重申一次，幾多次冇人支持出軌咧？係咁講，搞到啲人會覺得我好支持咁樣。唔係，但係即係總之就係其實出軌都有好多唔同嘅 layer 喺入面啦。咁我哋今日就大概都講咗出軌嘅定義，我哋自己覺得出軌嘅定義係乜嘢啦？到底心動係本能，忠誠係選擇，其實呢一句説話可以點樣去 interpret 啦？即係我哋就講咗，其實係選擇，但係係咪所有情況我哋都可以好 logical 咁樣去做出呢個選擇咧？其實又好似唔係。咁同埋第三咧，我哋就講咗點解我哋寧願出軌都唔分手呢個問題。咁希望我哋解答到 H 小姐嘅問題啦。Hi H 小姐，同埋都好多謝 H 小姐嚟投稿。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哋傾，想我哋講，如果大家真係中意我哋講呢啲兩性關係嘅，其實我哋好開心可以講，因為單性關係都可以嘅，單性關係或者多性關係都得，任何性關係或者無性關係都得。係啦，我哋呢啲感情啦，係感情問題咧，完全唔需要準備任何嘢，輕鬆可以錄仔。可唔可以 D 啊？呢句我哋都有準備㗎。好，你哋喜歡嘅話就幫我哋留個5星好評，跟住再 send 翻啲 juicy 嘅問題過嚟啦。假設有啲咩巨蟹要爆，或者可能你哋識到啲冇精神潔癖嘅處女座，我哋都想聽下。咁就下次再傾啦，拜拜。